大家好，我係 Lydia。農曆新年，我同老公去咗順德。正所謂食在廣州，廚出鳳城。鳳城就係指順德，所以食盡豐富各式嘅地道美食，真係超爽啊！此外，我仲去咗好多名勝，遊山玩水，喺優美嘅文青咖啡嘆下咖啡，打下卡，仲去咗貓咖啡同啲貓仔好開心咁互動啊！唔使200蚊一晚住豪華5星酒店，每晚有3道菜嘅晚餐送俾我哋，免費每晚包場聽歌，超級之興奮啊！估唔到回程，我哋兩個仲包咗架旅遊巴添啊！事不宜遲，開始我哋順德4日美食之旅。本來咧，今次咧去順德玩咧，我哋係坐過境巴士㗎，但係因為咧，剛才咧喺深圳灣口岸咧過關之後，哇，等車咧勁多人啊！咁所以咧好恐怖啊！我哋排咗咧好耐都未有車，咁所以咧靈機一觸，不如索性咧 call 車去啦。點知原來咧360蚊人仔咧就直接去到順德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好舒服咁上咗車，而家直奔咧去食飯先。唔使個半鐘，我哋就去到順德食飯嘅地方果然居啦。呢一間餐廳係食精緻嘅順德菜，有亞洲第一煲之稱。係講佢嘅老火湯啊！果然居響嶺南和園旁邊，咁所以咧環境咧就超級之優美，有山有水，仲有好多錦鯉魚添啊！大堂都好寬敞，亦都咧坐得好舒適。我哋啱啱嘅座位咧就可以咧免費咁望住隔離嘅和園。首先試下佢嘅靚湯先，呢個就係粉葛赤小豆肉排湯。真係超級之香濃，果然係亞洲第一煲啊！呢一個脆皮乳鴿同埋咧均安蒸豬，脆皮乳鴿咧超級脆啊，真係玻璃皮嚟噶，而裏邊啲肉咧又超 juicy，隻鴨完全冇騷味，真係咧食到齒頰留香，非常之回味。而呢一個醬河蝦咧，哇，估唔到勁級出色啊！醬汁味道同河蝦嘅鮮甜互相配搭，恰到好處，真係又爽又甜。而呢個順德魚生呢，好精緻，亦都好好食。撈陳村粉都好滑㗎。嚟順德梗係要食炸鮮奶啦，炸鮮奶奶香濃郁又酥脆，我老公食到都讚不絕口啊！不得不提呢個保利咧都非常之滑啊！攤住靚茶，望住呢一個和園嘅美景，真係非常之賞心樂事啊！食完飯，我哋就去順德撲爾曼酒店度 check in 啦。感謝酒店升級我哋去咗豪華嘅雙床房。一入門口，左邊嘅衣櫃裏邊咧有晒浴袍、燙衫嘅用具同埋拖鞋，洗手間都好寬敞。除咗有咧淋浴嘅地方之外咧，亦都有好中意嘅浴缸啊！今晚可以浸翻個靚浴啦。吧台就相對簡單啦，而雪櫃咧亦都冇飲品噶。地方就相對寬敞，而寫字台上邊亦都有咧迎賓水果送俾我哋享用。窗邊又有貴妃椅，每一張床都有4尺，睇下我老公瞓得幾舒服。出邊有一個小露台，可以要求咧職員幫你打開佢通下風，幾舒服噶。休息一陣，我哋就去5樓嘅健身室睇下有咩設施先。哇，健身器材咧都好齊全喎，地方咧都好大，最重要咧就冇乜人喺度用呢啲嘅設施。
我最開心就係有室內嘅泳池啊，冬天都可以游水，但係好可惜，第二日去游嘅時候，我發覺啲水呢唔係咁乾淨，所以唔推薦。戶外亦都有一個網球場可以俾住客免費使用。夏天嘅時候就會有一個戶外嘅泳池開放，呢個泳池呢就大好多啦。我係雅高嘅白金會員，所以可以免費享用行政走廊。18樓嘅走廊就冇開啦，所以就用1樓嘅大堂走廊飲杯嘢先。飲品都唔錯，地方都好大，好舒服啊！嘆一陣，我哋先再出去活動。我哋電話預訂學長工按摩店，訂嘅時候係300幾蚊90分鐘，但係嚟到嘅時候話400幾蚊喎，仲要另加30蚊貼士俾技師，梗係唔做啦，所以轉戰去玩貓貓啊！呢一個寵物樂園好多好靚、好乖、好可愛嘅貓貓喺度，見到佢哋心情都靚晒。你睇下啲貓仔好中意我老公圍住佢攞零食啊！每一隻貓貓都好聽話，都好斯文，同佢哋一齊互動，真係心情都靚晒啊！睇下呢隻銀豬豬幾可愛，我老公俾班可愛嘅小朋友圍住，真係興奮到啊！搞到佢夜晚發夢都見到呢一班小朋友啊！只要有嘢食，個個都超聽話。而我鈎貓真係有一手㗎，你睇下呢個小寶寶俾我鈎到，哎喲，瞓着啦！返到酒店享用 Happy Hour， 點知係食3道菜嘅晚餐，有沙律啦，有2款餐湯可以選擇，另外主菜都有5、6種可以揀㗎。味道都唔差添，最正係可以嘆青島金裝啤酒，最後仲有甜品作完美嘅結束，正啊！晚上9點鐘有現場嘅樂隊獻唱，唱得真係好好㗎。響度聽歌真係勁級享受啊！不過除咗呢個路過嘅小朋友之外，成晚得我哋2個人咯。因為 Happy Hour 食得太飽，所以宵夜簡單叫幾串串燒，哇！都估唔到好好食喎。食完我就瞓覺啦，期待聽日更精彩嘅美食同埋活動。酒店嘅早餐我就覺得一般般啦，影俾大家睇，有各式嘅包點可以選擇，鹹甜都有，各式其式，芝士唔同嘅凍肉，仲有水果啊，熱嘅麵豉湯、壽司、沙律菜。餸粥嘅鹹菜，各式嘅粥品，油條、乳酪、cereal， 各式嘅奶類、豆漿等等。西式早餐，腸仔蛋當然唔少得啦，仲有各式其式嘅粉麵俾你選擇，不同種類嘅炸物。少少嘅熱盤可以選擇，仲有蒸點心幾款咁啦。
簡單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去做運動，休息一陣就衝去逢間水鄉，去呢一間老街坊美食館度食順德小食啊！有好多地道嘅順德美食可以選擇，哇！真係花多眼亂啊！我老公叫咗杯水牛奶，佢話超級好味，好濃郁啊！啲奶又香又綿滑，勁正。呢碟涼拌魚皮，魚皮勁級爽脆，下邊仲有好多青木瓜啦、青瓜、花生做拌菜，一啖放落口，又爽又脆又甜，味道勁好啊！嚟順德梗係要食魚餅啦，靚魚餅勁爽彈，炒絲瓜都好清甜啊，炒魚麵齒頰留香。食完嘢仲可以周圍行街，睇下有啲咩手信先。有唔少地方買均安魚餅，仲有呢好多零食可以買返去慢慢嘆㗎。呢一間燒山豬肉乾都好好食啊，啲肉味好濃，亦都呢唔係好多嘅醃料，食得出豬肉本身原有嘅味道，所以我亦都買咗一啲返香港繼續嘆。行完街嚟逢簡水鄉，梗係要坐下遊船啦，150蚊就可以包一艘船，35分鐘去遊呢一個水鄉啦。沿途嘅風景都真係好靚㗎。今日天氣又好，一路坐又有啲微風吹過嚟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婆婆話呢條橋有150年嘅歷史㗎啦。我哋過完一條橋，又另一條橋，環境真係好靚，好寫意啊！阿姐好勤力咧，都係爭15蚊一轉咋，所以要多啲幫襯啊！啲風吹埋嚟又舒服喎，正啊！超推介大家嚟啊！嚟到一定要試，係一定要試啊！之後我哋就去做按摩，呢一度環境好舒服，又乾淨。技師手勢又唔錯，所以我都好誠意推介，大家可以嚟呢度做下按摩，輕鬆下㗎。嘆完之後，我哋就去附近好出名嘅華蓋路步行街，呢度有好多嘅手信店、小食店，各式其式。呢一間魚皮一哥，哇，條隊呢排得好緊要，相信啲魚皮好好食。我哋就去咗仁信路鋪食甜品，呢度裝修好靚㗎，3樓仲有個雙皮奶博物館添。雙皮奶千層蛋糕好香好綿滑，啲奶味好足，亦都呢好細緻，非常之正嘅甜品。咖啡雙皮奶牛乳雪糕，牛乳嘅味道好濃好綿滑，而呢配搭住雙皮奶同埋咖啡一齊食呢，好有層次，好正啊！而薑汁撞奶係3個甜品中最好食㗎，薑汁同埋牛乳嘅比例啱啱好，唔會搶咗大家嘅味道，超配搭又順滑。之後我哋嚟咗呢一間專食順德菜嘅餐廳嗰度食嘢，哇！整個呢餐廳好雅致啊，有呢啲大魚嘅燈籠呢，整到呢成個餐廳好有氣氛，好靚，連後院都咁有風味㗎。燒鵝嚟到嘅時候，啲香氣撲鼻啊！即刻攞個燒鵝髀先，哇，幾多肉汁，真係呢滴晒出嚟啊！忍唔住放落口度，
一啖咬落去，正啊！啲皮又脆，肉又嫩，啲汁咧響個口裏邊化開嚟啊！鵝肉一啲都唔臊，食到嗰種鮮甜同埋香嫩，而呢個皮咧又酥脆喎，哇！正到咧唔識點形容，而家睇到我都流晒口水啊！呢個係乾醬炒豆角，同埋有皮炆牛腩，兩個餸都係超敗筆。啲乾醬又粗又鹹，影響整道菜嘅口感。有皮過度啤水，冇晒味道。我哋食剩咁多就知麻麻啦，所以呢間餐廳主要都係嚟打卡咯。因為唔係好滿足，返行政走廊再食2個沙律，同埋飲下啤酒，嘆下先。第3日嘅朝頭早，我哋放棄咗酒店嘅早餐，因為酒店咧樓下就係好出名嘅順德漁村，所以咧我哋喺嗰度飲早茶。出邊有好多鮮活嘅海鮮，而且座位咧都好寬敞，好舒服。紅米腸粉裏邊嘅蝦春卷好脆，好好食啊！一籠蝦餃有6粒，粒粒都咁飽滿，哇，好正！一啖放落口，裏邊啲蝦又新鮮又多汁，好味啊！而牛肉球睇得出係用新鮮牛肉製作㗎。呢個檸檬葉芋絲餅勁脆勁清新，好好味。近鏡影下呢個鹹水角，見到啲氣孔就知幾酥脆，幾好味道啦。之後我哋就去咗順峰山公園嗰度遊覽一下。整個公園好大，有好多嘅歷史建築，有唔少人環住呢個公園嗰度踩單車，行下仲俾我哋見到一間好靚嘅圖書館添啊！嚟呢度，除咗欣賞湖光山色，最重要係我好想嚟呢一間湖景咖啡店啊！唔單止有好香嘅咖啡，仲有唔少嘅甜品可以選擇。呢杯美式加提子汁真係好清爽，最重要對住咁靚嘅湖景，睇住風景，嘆下咖啡，你話唔爽啊？最重要係冇乜人，好舒服，好幽靜啊嘛！嘆完咖啡，我哋就去一湖私房菜食晏晝啦。菜品好多，花多眼亂啊！呢一個5層肉嘅燒腩仔，哇，幾誘人！好脆啊！啲油脂喺個口裏邊咧溶開啊，啲肉咧唔使嚼喺個口度化大。小炒王就超級有鑊氣，鯪魚餅、牛肉餅同埋釀青椒，好爽好彈牙。但係杏仁紫菜墨魚餅就一般啦。拆魚羹係用鐵鍋上嚟㗎，超級之香，滾熱熱，一啖飲落口嘅時候，哇！啲魚湯係好鮮甜，好濃郁，係我飲過最好味嘅拆魚羹。飯後我哋去咗漁人碼頭嗰度打卡，真係好靚好潮嘅貓啊！旁邊有好多小餐檔同埋食肆，我哋行下走下，響海邊呢度散下步。有唔少海邊嘅咖啡店，不過今日真係太熱，出邊呢係冇冷氣，所以最後我哋行下都係去咗沙北，曬住太陽，嘆冷氣，望住海邊嘅景色。我老公飲咖啡，我就買咗杯喜茶，正啊！
夜晚嘅時候，我哋再去行政走廊度聽歌。今次老實不客氣，我哋將我哋想聽嘅歌完全交俾佢哋，佢哋好認真咁研究點編排我哋嘅歌曲。台上唱嘅時候興起，我又跟住一齊唱，因為全場都冇人，我哋包場啊！隊 band 真係唱得好好，大家欣賞下。最後一日，我哋都冇食到酒店嘅早餐，去咗順德漁村繼續飲茶。四色蝦餃同埋鳳爪都好好味，檸檬葉芋絲餅太好食啦！打包返香港繼續食，鮮蝦春卷都好香脆。繼續 Encore 牛肉球，因為好彈啊，好 juicy 啊！滷肉陳村粉超級有驚喜，陳村粉好滑好香。而啲滷肉入口即化，超級正啊！我哋再去逢間水鄉，因為今日係年初一，哇！周圍都人頭湧湧。手信街裏邊呢，食肆裏邊完全都布滿晒人。我哋返嚟係因為要再食老街坊飯店啊！我心心念念掛住佢嘅涼拌魚皮、鯪魚餅、蝦餅同墨魚餅，仲有炒魚麵啊！食飽飽之後就返香港啦，點知得我哋2個咋？估唔到回程都係包車，仲包咗架旅遊大巴添。希望你鍾意我嘅分享啦，請大家俾個 like 同埋訂閱，下次再去唔同嘅地方吃喝快樂。